我相信我哋咧每一個人，我哋喺人生嘅唔同嘅時候，我哋有陣時特別係一啲可能係重要嘅時候啦，或者我哋生命遇到一啲好大挑戰啦，或者我哋人一路長大越嚟越成長嘅時候，我哋可能都會想去揾一啲嘅關於人生嘅一啲嘅問題，一啲好重要問題，想揾一啲嘅答案。咁例如我哋可能細個都會諗究竟我喺邊度嚟嘅咧？咁當然啦，我哋個個父母都知道，梗係你嘅阿媽嗰度嚟咯，咁但係個問題唔單止係話喺媽度，究竟人喺邊度嚟嘅咧？究竟人係咪所謂即係好似我哋有陣時睇啲電視講科學我哋從馬騮嗰度嚟㗎咁樣係咪咁樣嘅咧？咁我哋中國人啦，亦都嗰陣時成日睇呢個嘅嗰啲古裝片講嗰陣時啲皇帝成日都會想揾一個藥，嗰個藥叫咩長生不老嘅藥即係人都會好多時候覺得點解人會有生老病死咧？即係生當然係好事啦，但係又要老又要病又要死，即係好似好唔好嘅一樣嘢。即係特別我哋中國人啦，響新年流流，我哋一定唔會講呢啲唔好意頭嘅說話，我哋唔會講死呢個字嘅但係我哋人一定係離唔開呢一個嘅問題嘅，生命一定係會有生老病死，以至我哋人好多時候可能都會心裏邊就算可能冇講出口，但係心裏邊我哋都會有個疑問咁人點解要死呢？但係我哋知道咁人一定會死噶啦，咁你問點解都冇意義噶。咁但係我哋都會問，咁究竟死咗之後會點樣呢？究竟仲有冇任何嘢呢？同埋即係如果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一段時間啦我哋都發現呢個世界其實有好多人呢，有善良嘅一面，亦都有好邪惡、好唔善良嘅一面我哋發現呢個世界有好多嘅人與人之間嘅問題啦而家如果你睇新聞，即係有好多嘅天有天災，但係人亦都好多人禍，亦都好多人嘅罪惡人一啲唔好嘅嘢一啲嘅人嘅心裏邊一啲嘅，譬如好似妒忌仇恨憎恨其他人即係講其他人壞話咁我哋即係知道啦，呢個電視好多時候成日都有啲所謂八卦新聞，即係人有一種好中意咧八下人哋啲嘢嘅，甚至人有陣時候咧聽到新聞通常都有啲唔好嘅嘢係咪？聽到啲唔好嘅嘢發生咧，就特別咧即係會去想知係咩事咁但係離唔開嘅呢個世界喺乜嘢嘅地方有人嘅地方咧，就係會有問題咁點解咁樣嘅咧？咁個世界點解好似咁即係咁多呢啲嘅唔好嘅嘢咧？咁背後如果真係有一位所謂嘅主宰所謂嘅神啦我哋信耶穌嘅人就叫做神啦，或者天父啦，或者上帝啦咁究竟神點解要即係讓呢個世界係咁樣嘅咧？究竟神有啲咩嘢做過去嘗試解決呢啲嘅問題？你有冇做過啲咩嘢咧？咁最終人呢啲咁多咁複雜嘅問題，人嘅內心咁多啲黑暗面呢個世界人一定面對老病同埋死咁神究竟係為咩嘢要做我哋咧？咁要答呢個問題咧，其實咧聖經裏邊咧有好多嘅答案，有好好嘅答案。咁但係我哋咧點樣揾答案咧？一定咧要從聖經嘅一開始嗰度開始去睇去明白咁因為咧成本聖經就好似神俾我哋人類一個整個關於佢同埋關於佢同人類嘅關係，同埋關於佢點解要創造呢個世界，整個好似一個連續劇，一個好長好長嘅連續劇，但係一個好精彩嘅連續劇。如果我哋唔睇開頭咧，我哋唔會明白今日點解個世界變成咁樣嘅但係其實神喺聖經裏邊咧係將成個人類嘅開始、現在甚至將來呢個世界會係點，神都好清楚，好想話俾我哋知佢係為咩做我哋。佢為咩做咗呢個宇宙，做咗呢個世界？究竟人點解出現咗問題？出現咗問題之後，佢想點樣去幫人去解決呢啲問題？最尾佢
做咗一件好特別嘅嘢，好奇妙、好偉大嘅嘢嚟幫我哋人，然後就從嗰陣時開始咧，佢就真係去將人嘅一啲最內心、最深處嘅問題咧，係幫我哋去解決嚇。但係我哋都要咧去配合嘅喎，我哋咧都要咧去回應，我哋都要參與喺神呢個即係改變世界呢一個嘅嘅計劃嘅裏邊嗱。咁首先咧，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會睇咧聖經一開始就係叫創世記嘅第一章嚇。咁創世記第一章講啲咩咧？咁我咧就好快咁樣去用口語化咁去講出嚟啦。咁創世一開始就話咧，起初咧神係咁樣你創造呢個天地嘅喎，話地咧本來咧咩都冇嘅漆黑一片嘅。咁但係神嘅靈咧再就開始喺水面上運行。咁神就話啦，有光，咁就有光啦。咁神咧見到光係一件好好嘅嘢嚟嘅。神做咗光係非常之好，因為咧神就能夠咧將光同暗分開啦。咁神就將咧光就稱為日頭，暗咧就稱為夜晚。咁樣咧呢個係叫做第一日神做咗嘅第一日有夜晚啦，有早上啦，有早晨啦，咁啊第一日咯，即係神就做咗光啦。咁啊第二日嚟啦，咁啊聖經又話咧神話咯，神一講神講咩咧？就話咧水之間嘅中間要有空氣，將水分為上同下。咁神就做咗空氣啦。咁水咧，空氣以上嘅水同埋空氣以下水就將佢哋分開。咁事咧就咁樣發生咗啦。咁神咧將空氣以上嘅水叫做做咩神將空氣叫做天 ，OK。神將佢叫做天，咁樣咧有個夜晚，有個早晨，呢個第二日啦。咁呢個咧就講到神咧就做咗第二日，就做咗咩咧？將水分開咗啦，中間有空氣啦，咁嗰個咧就叫做天啦。咁然後咧繼續講咧，神話咧天下嘅水，即係咧成個世界水要聚集喺一齊，咁然後咧就露出咗地出嚟，咁就稱呢個咧水嘅地方咧就為海啦，稱有地嘅地方就叫地啦。咁神就話呢樣嘢。神做咗一樣好好嘅嘢出嚟喎，然後咧地咧就咩咧？神就話咧要咧地咧生出好多嘅菜啦，結果子嘅菜蔬啦，要有青草啦，要有樹木又要能夠結果子啦。咁每樣嘢咧都有佢嘅類別嘅咁而且咧每個果子咧都包咗核喎，核係即係咩？即係種子咯咁神咧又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喎咁又係夜晚有早晨啦，咁第三日啦咁然後而家就到第四日咯，神又話啦天上嘅天空咧要有光體唔單止有光，而家咧要有咧即係一啲嘅行星啦或者一啲光體啦太陽啦咁所以咧神咧就話咧做呢啲光體咧就會分咗日頭夜晚啦會即係好似有呢一個嘅秩序啦有呢一個嘅氣候啦有呢個咧嘅季節啦有年歲啦咁樣咧就所以咧就喺天上咧佢哋又發光啦，普照咧地上。咁聖經就話咁事就咁樣發生咗咯。神又做咗兩個大光大嘅管晝，細嘅就管夜咁我哋就知道啦，即係太陽同月亮啦，又做咗眾星啦咁就神咧將呢啲光咧擺列喺天上邊咧，普照地上管理晝夜，分別明暗神又做咗好正嘅嘢出嚟啦做咗呢個正嘅嘢就係咧天上邊嘅星體咁又有夜晚啦，又有早上，係第四日咯。結果到第五日咧，神又話啦而家水咧要咧係生好多嘅生物出嚟，仲要有天上嘅要有飛鳥喺度飛咁所以咧海裏邊有魚啦，天上邊咧就有雀仔啦。咁咧神咧就有大魚啦，水中各樣嘅生物啦，各從其類啦，又做咗飛鳥啦，嗰啲飛鳥咧有唔同嘅種類啦。神亦都覺得哇非常之好咁神咧就賜福俾呢一切咧，就叫呢啲生物呢啲動物要做咩要滋生繁多，充滿海中嘅水，同埋雀咧亦都要多到咧哇周圍都有咁樣神好想見到咧樣嘢都好蓬勃即係我哋中國人不斷生更多啦咁好蓬勃好興旺咁樣。咁又有夜晚又有早晨，第五日啦。咁然後神又話咯
我咧要咧地喎嚇，之前咧就話海啦同空中啦有魚啦，有魚啦，有雀仔啦，而家咧就話地啦嚇，而家第6日咯喎，地咧要生出各樣嘅動物，咁樣咧都有唔同嘅種類嘅喎嚇，有昆蟲啦，有野獸啦，有牲畜啦，每樣都有唔同嘅種類，咁就真係咁發生咗啦。咁神就做咗野獸啦，各樣都有佢嘅類別啦，有牲畜啦，有唔同嘅類別啦，地上有昆蟲啦，個個都有唔同類別嘅神體咧，哇，好好啊都。跟住然後神咧繼續講喎，佢第6日唔單止做咗呢啲動物啦，各種嘅種類嘅動物啦，佢又話啦，我哋要照住我哋嘅形象，按住我哋樣式嚟做人，使人咧佢哋可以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飛鳥、地上嘅牲畜，同埋全個世界全個地，同埋所有嘅昆蟲，人咧都有權去管理晒呢一切。咁神就照住咗自己嘅形象，照住佢自己嘅形象咧嚟做人，照住佢形象做男，亦都做女。咁咧神咧賜福俾佢哋，又對佢哋講啦，嗱，你哋要生養眾多，遍滿呢個地，即係咧叫你哋不斷有下一代啦，然後咧去到呢個地唔同嘅地方去治理呢個地管理啦海裏嘅魚、空中嘅飛鳥、地上各樣嘅動物。神就話啦，嗱，你睇下，我將咧即係同人講啦。我將咧所有呢啲嘅種子結果子嘅蔬菜啦，同埋咧樹上嘅呢啲嘅生果啦，都賜俾你哋做食物，即係賜俾人嚇。佢話咧，不過俾啲動物咧，我俾咩咧？我就係俾草地上嘅青草佢哋食。咁就咁樣發生咗啦，四周。咁神就睇呢一切所做嘅嘢，即係神做晒所有嘢啦嚇，就係非常之好。神非常之好一位好美善嘅一位神，就係佢要做嘅嘢出嚟都係好嘅，冇唔好嘅嘢噶。咁樣咧就有夜晚有朝頭早，就到第6日啦。咁當所有嘢做完之後咧，到第7日咧，神就點樣咧？聖經就話咧，神咧就休息喎，休息。咦，喂，大佬，神做咩要休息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用另一個講法嘅神咧就喺度享受喺度嘆下享受佢所做嘅呢一切嘅嘢。神喺度欣賞緊，喺度觀賞緊，佢唔需要再做嘢啊，佢就喺度享受。咁所以咧，神賜福俾第7日，定呢一日咧為特別嘅日子好神聖嘅日子，叫做咩啊？叫做安息日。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神想人都可以咧響生命裏邊能夠享受，能夠去嘆下讚嘆下，享受下神做一個咁美好嘅世界。嗱，咁我哋咧睇到呢一段嘅聖經嘅時候咧，咁其實創世記第1章真係想講咩咧？其實都明顯噶啦，有好幾樣嘢好明顯。嗱，第一樣嘢咧就講到神一講嘢，啲嘢就出現啦。常常就話神講話要有呢樣嘢，嗰樣嘢咧就咁樣成就咗。嗱，咁即係話第一樣話俾你知，哇，原來咧神好有能力嘅，同埋佢嘅說話好有能力嘅。呢個世界點樣嚟噶？原來呢個世界係神透過佢嘅說話一講嗰樣嘢就出現咗。唔單止咁，每一次咧常常都會話嗰樣嘢出現咗之後咧，神咧話呢樣嘢哇非常之好啊！神睇落呢樣嘢真係好好，即係咩意思啊？即係神佢係一個好中意啲美善，好中意啲美麗，好中意啲好嘅嘢佢唔會做啲唔好嘅嘢，唔會做啲爛嘅嘢出嚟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哋人整啲車嘅公司整架車出嚟，梗係要攞出嚟嘅時候，梗係要整架靚車啦，唔通整架爛車、整架壞車出嚟俾人哋咩？咁你梗係整個靚嘅。咁神咧，聖經形容咧，神原本做呢個世界嘅時候，每一樣嘢都係非常之好嘅我諗意思就係好靚啦，運作得好有效啦，好和諧啦，呢個世界嘅可能成個嘅氣候環境冇污染非常之健康咁人嘅生命亦都係好健康啲花草樹木樣嘢都好靚咁樣。
嗱，呢樣嘢第二樣嘢咯嚇，不斷重複就形容咧，神看嗰啲嘢係好嘅。到最尾嘅時候，神做完晒所有嘢，聖經仲要話咧，最尾第6日嗰陣時候咧，未去到第7日嚇，第6日做晒所有嘢啦。神咧，聖經話咩？神看這一切都甚好嚇，英文即係 very good 嚇。神見到所有嘢都哇 so good 嚇，非常非常之好啊嚇。即係意思話咩咧？即係意思話其實。如果我哋睇聖經一開始嘅時候，我哋首先神要話俾我哋知道，雖然呢個世界有好多嘅問題有好多唔好嘅嘢，雖然人好似會有一個嘅黑暗嘅一面，呢個世界好多黑暗唔好唔應該有嘅事情有啲好多唔合理、唔公義冇公理嘅事情係有㗎但係神話俾我哋知，原本佢俾我哋嘅世界唔係咁。原本佢創造嘅時候，佢嘅原意唔係咁嘅，佢原意係非常之好嘅，佢原意成個世界都好美麗好善良好和諧咁甚至咧呢度亦都提到咧，神咧做每樣嘢好有步驟嘅，係咪？佢首先做咗光第一日就做咗天上有光，然後第二日咧就做咗要有個天同埋個海。第3日咧就即係水分啦，有天同埋有水啦。第3日咧就有海同埋有地咁然後到第4日有咩咧？佢又放啲嘢喺天上邊放啲星星啦、太陽、月亮啦。第5日咧就放啲嘢係咩啊？喺空中嘅飛鳥啦，同海裏邊嘅魚啦。咁第6日咩？又將呢啲嘢咧放喺地上邊，動物啦充滿晒每一個嘅空間無論係宇宙，無論係天空，無論係地，無論係海。神首先創造咗嗰啲嘢先創造咗個環境先，然後就放啲嘢入去啦。咁而放到最後嘅時候咧，神就特別就將佢話人係同所有動物唔同，佢話佢要咩？按住自己嘅形象去做人。咁咩叫形象咧？咁聖經裏邊咧冇講到神有咩樣嘅喎咁個形象即係咩意思啊？咁形象咧有2個意思。第一個意思即係話神將一種佢嘅性情一種嘅我哋話屬性啦放喺人嗰度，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人咧有愛即係人咧有良知人咧有思維，人有道德觀念人咧會諗一啲好深層嘅問題，例如生命喺邊度嚟，生命我哋會去邊，呢個世界乜嘢先至有真正嘅價值呢啲嘢就係神嘅形象其中一個解釋即係話神將一啲好獨特嘅人嘅呢種佢有嘅一種對錯嘅觀念佢有嘅慈愛佢有嘅善良咧俾咗人咁當然啦，人有啲唔好嘅嘢。咁嗰啲咧就係咩嚟嘅咧咁遲啲我哋會睇嘅故事繼續睇落嘅時候，我哋會發現更多而家唔解答呢個問題先。但係我哋睇到聖經裏邊睇到神嘅所做嘅全部都係好噶，即係喺呢一刻喺聖經我哋見到神開頭創造人係完全咧係善良嘅，冇邪惡嘅咁所以咧我哋中國人講人之初性本善係啱嘅。咁但係第二個解釋係咩咧？人有神嘅咩叫形象？代表住神嘅形象咩咧？神嘅形象就係呢個世界嘅主宰，所以咧神咧將佢呢一個嘅我哋所謂嘅話事權咧或者呢個獨特嘅地位咧都俾咗人嘅。所以咧呢度講到神咧叫人你可以管理呢個世界，我俾咗你咧可以咧你哋要治理呢個地，要管理海裏邊嘅魚、空中嘅鳥同埋地上各樣嘅動物即係話神俾咗一個特權人能夠咧成為咧成個世界嘅好似話事人咁樣咁而家的確啦，人咧喺世界上邊喺呢個成個世界啦，地球上邊咧都好似係即係人係最有管理權嗰個啦嗱，咁樣當中咧不斷亦都要提一樣嘢啦多過一次啦，有提過神咧就賜福俾呢一切喺聖經裏邊，當神做咗動物嘅時候，佢叫你哋繁殖滋生繁多要充滿海裏嘅水，同埋咧天空咧要好多嘅雀仔。聖經就話咧神賜福俾呢一切。當神做咗動物地上嘅動物，再做咗人嘅時候，佢又係同人咁樣講，佢話要咩咧？
28節話神就賜福俾佢哋，又對佢哋講咧，你哋要生養眾多，遍滿地面，治理這地咁樣。然後咧就同我哋講話，嗱，你睇下我創造咗，我做咗啲生果啦嚇，啲樹會有果實啦嚇，啲菜啦會有種子啦，都係俾你哋食嘅。然後最尾神就話，嗱，我做完晒所有嘢啦，咁樣咧我哋咧一齊去享受啦嚇，就設立咗安息日一齊享受嚇呢一啲神做俾我哋嘅嘢。所以我哋睇到咧聖經裏邊嘅神咧，第一啊好有能力，佢一講嗰啲嘢就出現嚇，呢個宇宙就係神説話，然後就出現咗有呢個宇宙。但係同時間我睇到神咧係非常之有愛嘅嚇，因為咧點解啊？佢將啲好嘅嘢俾我哋嚇。神咧亦都好有規律、好有秩序嘅。神做嘢好有計劃嘅，一步一步嘅嚇。我哋都睇到咧，神咧係特別對人咧係有一種嘅將人放咗一個好寶貴嚇嘅一個身份、一個地位，將一個權交咗俾我哋去管理呢個世界。我哋都睇到咧，神好想呢個世界咧會人類又好，動物又好咧，可以享受佢所創造嘅嘢嚇，可以隨便食嚇佢所創造俾我哋呢啲嘅水果啦、蔬菜啦嚇。神又好想見到咧啲我哋人類不斷嘅繁殖啦嚇，不斷嘅更多一代又傳一代又傳一代啦嚇，動物都係啦，想呢個世界都係充滿住生命嘅嚇，充滿住好美麗嘅生命嚇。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咦，原來聖經裏邊講到呢一位嘅神原來係咁樣嘅喎，亦都講到咧，原來呢個世界本身咧，原來好和諧，同埋咧好可以話用完美呢個字形容嘅嚇，好美麗嚇，好和諧，好即係好正嘅嚇。咁而人嘅生命咧，本身咧係好尊貴嚇，好有神嘅形象嚇，好有一個特別嘅身份。亦都有神俾我哋一個管理呢個地嘅一個嘅好尊貴、好高貴嘅一個地位同神相似，我哋有似神嘅形象。神想我哋嘅生命係好有意義嘅即係呢個世界我哋可以不斷嘅去管理、不斷去繁殖，想我哋可以去享受佢所創造呢一切。嗱，呢個就係聖經嘅開始啦。呢個就係聖經嘅開始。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我哋其實解答咗我哋好多問題㗎啦。其實如果第一個故事聖經咁樣開始，當我哋真係細心去睇，當我哋去明白，當我哋睇嗰啲細節嘅時候，我哋就明白到原來神係咁好嘅。原來生命本來係咁美麗，本來係咁有意義，本來係咁寶貴。咁所以當我哋如果真係開始咁樣諗嘅時候，我哋好可能我哋會發現翻，原來人係咁樣嘅喎，人係咁有價值嘅喺神嘅眼中。原來呢個世界本身係咁美好嘅喎，但係點解今日變成咁樣呢？咁樣咁呢個呢，就我哋繼續睇落去嘅時候，我哋會慢慢會繼續發現更多。我哋更加重要嘅就要發現，咁我哋而家人類喺一個咁嘅處境嘅裏邊，而家咁多問題嘅處境裏邊，咁神點樣幫助我哋去解決呢啲問題呢？咁我哋要去明白神嘅計劃，神嘅心意，咁然後呢，我哋可以呢參與喺神嘅計劃裏邊，我哋都成為神嘅計劃嘅一部分喎。咁呢個呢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好期待呢，繼續同大家一齊繼續睇聖經繼續認識更多關於我哋嘅神啦，認識更多關於我哋人類啦，認識更多關於呢個世界啦，關於我哋嘅生命。